其實佢呢間嘢好啊，真係我同你講一樣，真係做餐飲嘅秘訣嚟嘅。一個菜單真係唔使多嘢㗎，就做一樣精品，菜到咁樣啦已經。嗱，我同你講嚟咗惠州咧，今次嚟惠州，我最期待嘅一餐就係呢個中午飯啦。我望到前邊，我已經覺得好想食㗎啦。一個全豬飯啊，哇！柴火嘅全豬飯，好似好熟，有湯飲，有飯食，哇！好香！我咩㗎呢個係？即係炸豬肉啊！即係醃咗就炸，跟住飯有呢個㗎，咪全豬定係要點樣㗎？即係要加嘅呢啲係50蚊斤，可以買一兩塊得㗎係嘛？唔使買咁多。呢個咩湯嚟㗎？哦，生地湯。哦，以前小時候我長滿那個青春痘的時候就喝這個就很好，很好。哇，碗碗一樣㗎啫喎。前台買票。是前台買票。我就入搶票咁啊！哦，唔知要點樣要，你抱起我啦。我又要。你要咩？兩個全豬，有咩湯？兩個湯。有生地湯同埋羊龜湯。就係生地啦。係46蚊。一共46係嘛？係啊。全豬飯46蚊，兩個湯兩個飯。哇，好快喎！哦，加自己加可以，我很能喝的喎，快喎，白飯能不能加的？也能加。哦，全豬飯是豬手來的是吧？講一樣真係做餐飲嘅秘訣嚟嘅，一個菜單真係唔使多嘢㗎，就做一樣精品，菜到咁樣啦已經。呢啲真係清熱去濕。好熟悉嘅味道，真係。佢仲要咧，佢係用柴火咁樣煲嘅。哎呀，阿叔啲炸豬肉唔記得加份落去添，加夠個，加嚿炸豬肉點樣賣啊？我知啊，咁但係我要去嗰度買定係點樣㗎？我就唔知佢有得賣，我就唔記得咗有得食。要入去買啊？入去買又要。哎呀！等我去買。買我的可以，是不是？介紹一下。對，我對，就是那個，我不知道怎麼買，他這裡又不能買，進去他又說不能買。可以買，可以買。炸豬肉，客家的這種用來包粽子。哦。但是你要買也可以，可以帶一些回去。你先忙，我繼續吃飯了。好餓啊，不然瘦了就不好了。喂，呢個正啊，我專登攞兩嚿腐乳出嚟。全豬飯，真係試下先，呢啲一定要出去食。哇，呢啲多汁，一定要多汁。醒啖先，好豬肉，佢啲豬肉係真係好香嘅，啊！呢啲有汁嘅飯，靚。有冇聽過人講一樣嘢？豬係有豬味而唔食嘅，呢隻豬個豬味好重，但係我係覺得好香嘅。酸菜餸飯，佢啲豬肉肥嘅又爽，瘦嘅又唔會柴，入晒味。嗱，阿姨啱啱講得咧，佢話黃豆都可以加嘅。即係證明呢個豆咧係有一個特色，有汁嘅呢一啖，哦，一級棒嘅咧，睇成嘅惠州之旅全豬飯，唉，搞到加湯，好啊係，嗱，我哋食龍江豬腳飯嗰種豬腳咧就軟綿爛，係嘛？食落口係入口即化，呢種係爽香，真係又爽又香。如果我見到正嘢，乜嘢？叫做嘢嚟嘛，加嚿中國芝士落去啊嘛，呢啲叫做咁樣呢啖飯。過唔到呢喎，哇！呢個豬樣正啊，呢個真係叫豬光，好大隻邊邊，係啊，柴火啊嘛就係柴火，啊係。這個惠州本地的炸豬肉，其實冬天才有的，就剛好今天也有炸。這個要怎麼吃啊？就買回去用沙包燜30分鐘，這個讓你去試一下。好 ，OK。打到個袋子。謝謝。哎呀，有食有拎，廣州親戚啊，真係我哋呢啲。好多女揾你合照啊！你睇你都冇女嘅，你睇。咪驚咯！
嗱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喺你唔係好肚餓嘅時候，呢啲真係需要打包㗎。我哋真係廣州親戚啊，又食又拎，肥寶探夾喎，唔使行返啦，記得關注我啊！